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主持人 Leo， 今日帶大家嚟睇睇我哋碧桂園十里銀灘4期梵高的海呢邊一套高層正南46平方嘅睇海大單間嚇。咁呢啲原購價咧，當其時都要去到50幾萬㗎嚇，依家只需要一口價20萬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嚇，紅本在手冇欠款，而且家私家電設備齊全嘅。咁咧，我哋而家喺1樓大堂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我哋整個入戶大堂係非常之豪華嘅嚇，非常之高檔嘅。咁我哋呢邊管理費咧係2個6一個平方啦，停車位係露天嘅話咧係150蚊一個月嘅，地下車庫係230蚊一個月嘅。OK， 咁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望先。好啦，咁咧我哋而家係上到單位呢上邊嚇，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重複多次呢套房嘅情況。我哋今日嚟到咧碧桂園4期嚇，十里銀灘呢邊嗰個梵高的海咧，帶大家睇一套正南朝向嘅46平方嘅睇海大單間嚇。咁呢啲單位咧，當其時嘅原購價都要去到50幾萬嘅。點解咧？因為佢呢套樓咧係鳳凰樓層嚇，頂樓落嚟嗰套嚟嘅。咁正南朝向啦，50幾萬嘅一個原購價，依家只需要係幾錢咧？20蚊齊頭就可以將佢攞低㗎啦嚇，20萬齊頭嚇，就紅本在手冇欠款，而且家私家電設備齊全嘅。咁目前咧呢套單位咧，業主係租俾一個女客戶啦。咁佢呢邊女租客咧保養得成間屋都非常之乾淨嚇，我哋嚟拍片咧整好整齊嘅室內嚇。咁 OK， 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跟住我哋鏡頭嚟睇呢套單位。咁我哋而家喺邊度位置咧？從電梯口出嚟咧，我哋呢邊個單位咧係有一個通道呢個位置嘅。咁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嚇，即係我前面陽台包括呢邊露台都係通風採光，非常之舒服嘅。咁可以睇翻我哋整個北部嘅位置咧，所有嘅綠化山邊啊，同埋我哋後邊嘅村落啊，非常之正嘅嗰啲景觀，真係平時咧你人哋話齋唔需要喺陽台睇景，喺呢邊入戶門擔張凳仔喺度望住啲景得舒服啊。OK， 咁感興趣嘅跟住嚟啊！從呢度真正計咧，即係我哋入戶嘅位置嚟嘅。咁嗱，大家會第一時間發現，點解個咁嘅樣嘅？咁由於咧呢邊咧，即係嗰個風會比較犀利嚇。嗱，你海邊咧濕度會大啲啦，咁經常風吹日曬係嘛？有時咧如果落雨咁啱撇啲雨嚟咧，咁所以佢呢啲門咧，呢啲顏色咧已經係俾佢風化咗嚇，甩晒色嘅。但係咧，你話佢影響使用咩？會爛咗咩？佢又唔係喎，佢就係甩色花，好即係唔好睇唔美觀。咁後期如果覺得佢接受唔到呢啲門，咁就換翻個不鏽鋼嗰啲門啦，會比較好啲嚇。咁咧門過嚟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電掣開關啦。咁如果平時外出長時間冰箱唔需要冰嘢咧，就將呢個掣關落嚟就 OK 㗎啦嚇。咁下邊咧就係一個多媒體嘅佈線箱，所有電視線、網線都係接翻到呢度嘅。OK，今日封咗啲大，我關下道門先。咁咧，我哋依家咧，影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位啦。咁佢一個係開放式嘅廚房，佢係唔通燃氣嘅，所以都係要用電嘅。咁你見到呢邊都係擺翻個電磁爐咁樣，一個即係單身女事主啦。咁佢自己一個電飯煲仔啊，呢邊一個單星盆嘅洗手盤。咁佢整個廚房嘅呢個位置咧，其實保養得非常之乾淨嘅嚇，包括啲櫃啦，我哋剛才都覺得打開好多咧，之前嗰啲咧呢啲邊都翹晒出嚟嘅，但係佢呢個唔會嚇，保養得相當之唔錯。係啦，啲櫃同埋呢啲擺啲嘢，而且咧佢呢啲牆身咧業主係全部做過呢個乳膠漆，所以佢啲顏色同交樓嗰啲顏色係唔同嘅。係啦嗱，當然嗱呢度咧，由於係洗手間出嚟嘅位置咧，之前都係有少少做過嘅。OK。好，咁再入翻我哋呢個對翻過嚟就係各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啦，60公分闊左右嘅洗手盤啦。呢個鏡呢個設計係後邊都可以用嚟儲物嘅。咁就一個非智能式馬桶啦，兩邊預留嘅位置都好闊落嚇。萬家樂嘅呢個係50升嘅電熱水器嚇。再翻過嚟咧就係我哋呢邊一個3段式嘅推拉門嘅浴室位置啦。咁呢邊咧，其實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嚇，完全係唔會覺得太阻擋。咁咧，我哋呢個同樣係有個明窗嘅，洗手間有明窗嘅。咁好多人咧知道梵高的海好多單間佢嗰個洗手間係冇明窗，但係呢個係有嘅嚇。呢個係做南北對流嘅，就有明窗嘅。
OK，咁出嚟咧就睇到我哋一個休息區嘅位置啦嚇，餐客一睇，咁嗱你見到啦，業主呢邊係做一個專門定製嘅衣櫃喺晒呢度嘅嚇，雙開門衣櫃。咁呢邊咧平時又可以攞嚟擺啲其他嘢啦。嗱，你見到佢呢個擺啲鞋啊，擺啲自己嘅雜物啊等等嘅。咁對翻過嚟咧就係整個電視櫃，一個電視櫃咧延伸到去我哋差唔多到陽台邊噶啦。咁嗱呢邊你見到咧，佢擺翻個3人位嘅 sofa 啦，嚇呢個仲可以收埋一齊嘅嗰個餐台嚇，兩邊個過道依然好闊嘅。睇翻咁你個瓷磚仿木紋嘅地磚嚟嘅嚇，以前嗰啲設計咧係用紅木地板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用翻地磚，咁就唔使擔心佢會呢個叫乜嘢啊？熱脹冷縮啊，會翹起身嚇。咁嗱，你可以見到咧，整個室內咧，包括啲電視啊 TCL 嘅電視櫃啦，全部都好新淨啊，保養得非常之好噶嚇。咁衣櫃咧，人哋係私人嘅空間，我哋費事去鬥嘅，我哋只係影一個內籠俾大家睇睇，包括呢個床嚇，佢擺咗張呢個1.5米嘅床喺度啊，依然仲好闊落啲空間嚇。嗱，有埋書台呢邊咧，空調係裝好晒噶啦，呢個格力嘅大1.5匹嘅空調。咁就窗簾布就呢種羅馬光嘅窗簾布啦。嗱，我而家拉開窗簾俾大家睇睇嚇。OK，嗱，我哋依家咧係下午3點幾鐘，你可以見到有陽光咧係咁側角度係曬到入室內呢個位置嘅。我哋呢個係一個西南朝向偏南啲嘅。咁出到嚟咧，可以睇翻我哋最正經嗰個位置就係一個露台啦嚇。呢個露台位咧，角落位咧，仲可以擺翻個洗衣機添，係啦。跟住咧，頂嘅羅馬光嘅晾衣杆已經裝好啦。咁最主要睇翻我哋呢個景觀啦。好，咁我哋呢邊咧，由於係一個品字形嘅設計咧，所以前面仲會有一個端頭位突出嚟嘅嚇。呢邊左手邊係一個端頭位突出嚟。咁我哋睇開嗰個海景咧，就係前面嘅小徑灣6期同1期之間嗰個間隔嗰個空間睇個海景啦。咁我哋樓下咧，呢邊咧係仲有間小學嘅。對翻過嚟咧就係我哋梵高的海大地塊嘅東門位置。咁我哋整個樓下嘅所有嘅便利店啦、餐飲店啦、日雜店啦，全部都係有嘅嚇，生活係相當之方便嘅。包括喺深圳翻過嚟，第一個嗰個落車點都係我哋梵高的海呢邊嚇。所以我哋如果喺蓮塘過嚟1個鐘唔使，我哋就可以喺呢度落車噶啦。咁嗱，我哋成間屋咧，其實內籠咧牆身天花，包括陽台呢啲位置咧，都非常之乾淨嘅嚇，已經係全部搞好晒噶啦。咁依家呢個價錢就賣緊20萬啊。咁我哋同樣嚇呢種類型嘅單位有一套端頭位嘅，不過係全新吉屋未住過嘅嚇，樓層咧就低幾層添嚇，嗰套就賣緊185000。即係如果對翻同類型嘅單位，但係又要求高啲，想冇遮擋嚇，完全係端頭嘅，咁就可以考慮嚇。有套24樓嘅嚇，185000嗰套係全新吉屋，呢套咧係帶家私家電出售。OK，咁我哋翻嚟總結下先嚇。咁呢邊啲單位咧，其實講嚟講去咧，所謂嘅缺點就係咩咧？首先第一個就唔通燃氣啦，係啦，唔通燃氣啦。咁第二個咧，咁佢可能樓下咧會有間小學平時週1至禮拜5上課時間咧，或者落課時間可能會有啲嘈雜音呢個係第二個缺點。咁第三個咧，咁我哋呢間房咧就唔係好大嚇，細細地40零個方咁就。首先個門啦，門嗰度肯定係要搞嘅啦，唔搞咧可能就冇咁好睇已經係曬到甩晒色。係咁，你話講優點咧，就反正依家買呢啲樓咧，其實真係用成本價啦，人哋或者可以用當年嘅成本價嚟買呢套單位咁嚟計算啦。因為每套房嘅業主基本上人哋話真係都唔止蝕過半嘅啦已經係超咗1半以上嘅。係啦，咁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描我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 Leo 呢邊攞翻詳細嘅資料，或者了解一啲費用流程等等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除咗呢個單位之外，仲有大把單位你想性價比更高嘅1期水藍天嗰啲13、14萬嘅單間都係有嘅只要你有想法，都可以同我哋呢邊聯繫翻
提供翻你所想嘅需求啦，我想要啲咩單位、咩價錢嘅咩房都可以同我哋講下，我哋會根據你嘅需求去匹配合適你嘅房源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代理有一手新房嘅，咁同我哋買一手新房嘅好處咧，第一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折扣啦，第二個全程我哋免佣代理唔收佣金，咁第三個每套新房嘅成交，我哋最多有2萬蚊嘅津貼係返還翻到俾你哋嘅嚇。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提供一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未嚟過嘅朋友嚇想嚟呢邊睇樓，唔知點樣坐樓巴車，可以同我哋講翻，我哋約翻時間、地點有幾多個人，我哋派專人專車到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睇樓嚇，而且全程唔收睇樓費、唔收接送費嘅嚇，無憂睇樓嚇。咁咧我哋仲有一個咧，就如果有好多業主喺呢邊亦有單位考慮想出售嘅，其實都可以聯繫翻我哋嘅嚇。我哋有專業嘅評估師、攝影師同埋呢個主持人，我哋多平台會去幫你呢套房源去推廣，跟住咧你會更快咁可以將你嘅單位去出售賣翻個更靚嘅價錢只要有想法，隨時都可以聯繫我哋。咁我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先嚇。未點訂閱嘅朋友咧，麻煩你哋發財嘅小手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轉發我呢度視頻俾有需要嘅朋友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動力啦。今期介紹到呢度先，多謝你，拜拜。